大家好，我係五叔公伍發齊。今日咧就同大家講下咧，就關於紙錢啊、冥幣啊嘅知識，大家都要知下。咁其實紙錢咧係幾時喺中國發明咧？就蔡倫造紙嗰陣時咧，就傳聞就咁講啦。就阿哥咧就蔡邈咧，就見到佢賺到錢啦，就同阿嫂咧就唔抵得，又要做。咁但係佢做嘅紙出嚟咧，個質量咧就比人哋差，寫上去咧就寫得唔係幾好。咁啊，於是乎咧，佢諗到條橋啦，就阿嫂咧就詐死，然後佢將嗰啲紙咧就剪成一個圈咁，就當紙錢咁樣瞓喺棺材度散啦，即係話俾錢啊、派錢啊。咁佢阿嫂咧就棺材爬上嚟啦，咁啊當堂佢啲紙錢就大賣啦。即係傳說就由咁樣而起嘅。咁直至到咧近代咧，啲人用冥幣啦，即係有人民幣、有港幣、有美金啦。但係咧，我依家講一個真實故事俾大家知咧，就係我其中一個老鄉。咁佢阿爺嗰代咧，即係太爺嗰代咧，已經係做印呢啲紙錢啊、冥幣嘅。咁原來啲冥幣係咁嘅，要得到地府認可，你先可以燒嘅。如果唔認可，你自己印一啲冥幣咧，你燒咗俾親人咧，燒得越多咧，佢得嘅垃圾越多，佢仲要清理埋啲垃圾添。所以咧，佢要得到地府認可。咁佢哋個家族咧就有一套法嘅，有一套法咧，有一套儀軌咧，就要地府認可嘅，要稟告天地啊，做一啲法事嘅。咁同時咧，佢喺太爺嗰代開始咧，佢哋已經有一種通靈嘅特質㗎啦。咁啊點樣通靈咧？佢係落去地府裏面疏通啊，去交際啊，要人哋認可嗰啲錢嘅。咁啊，佢耐唔時咧，佢阿爺去見到佢，耐唔時啊，伏低幾分鐘，佢啊原來落咗地府咧就交際咁。佢嗰陣時講交際，疏通下啦，我哋印啲紙幣。如果唔係人即係當假銀紙咁使唔得㗎。咁於是乎咧，佢阿爺因為佢都接觸少，佢細個，佢阿爺過世之後咧，到佢阿爸接手咧，咁佢就父子係接觸比較多啲。咁佢發覺佢老豆咧，經常係伏低5分鐘、10分鐘、2分鐘。咁佢同阿爸講：喂，使唔使成日要去地府疏通啊？或者要稟告我哋印咗幾多冥幣啊？咁佢老豆一路都冇同佢講，直至到佢大病啦，就嚟過身啦，就話俾佢聽。佢話咧，呢啲冥幣咧，的確係要做呢啲法事，做一個儀軌咧，嗰啲冥幣咧，先至可以得到地府所認同嘅。即係等於你人間都係啦，如果你政府唔認同嘅，你印啲錢都係行使假銀紙嚟㗎。咁所以佢咧都要落去地府嘅。但係因為佢落去地府嘅期間咧，就要去呢個見啲官啦，見地府啲官啦。咁其中咧有個官咧，佢一去到見咧，佢一望到膝頭哥啫，就唔知佢幾高大嘅。一望我高頭一望，望到隻眼嘅時間，叮一聲，咁佢就暈一暈啦。原來係點樣？原來要去做勾魂使者。乜嘢叫勾魂使者？原來佢阿爺傳落嚟都要做呢個工作嘅，就係做勾魂使者。咩叫勾魂使者？即係幫地府去陽間死咗嘅人勾佢魂落地府。咁有好多人就話啦，咁黑白無常，即係七爺八爺啦，同埋牛頭馬面啦，咪一樣話啲人死咗帶佢落地府嘅，勾佢落去審判嘅。咁原來普通人就得。如果當嗰個人佢喺寺廟裏面死咗過身嘅，咁咧牛頭馬面同黑白無常就入唔到去，因為嗰度有護法。咁佢需要陽間一個人，佢去代表陰間去勾佢魂，咁佢先可以入到去。嗰啲黑白護法就嗰啲寺廟嘅護法就阻擋唔到呢個陽人，所以佢哋陰人就入唔到去嘅。咁所以先至要用佢去勾人魂魄。
咁但係歐人魂魄咧就有個問題啦。咁點樣勾咧？原來咧佢就工具有一個錘，一個勾。咁如果一般嚟講咧，個人過世咧，個魂魄咧就離開咗個魂頭，離開咗個身軀嘅。佢一去到咧，佢就好容易勾。個勾一勾咗魂之後咧，就即刻變咗條鎖匙鎖住佢。咁黑白無常或者牛頭馬面可以拉佢落地府噶，即係審判啊，睇佢生前做過啲咩好事壞事啊。咁但係咧，若果有一啲咧，佢生前咧，佢都係法師嚟嘅，佢有修練過，佢有法力嘅。咁佢死後咧，佢又唔願意俾你勾，匿埋喺寺廟度，就要揾佢捉啦。咁佢就需要用呢個錘鏗佢個頭，鏗佢個魂出嚟，然後勾佢。咁於是乎，所以有個錘有勾，個錘又嚟鏗佢，一鏗佢出嚟，一震咗出嚟啦，有啲梵音嘅震咗出嚟。咁啊呢兩件法器嘅。咁有一次咧，佢阿爸食飯咧就跌低咗，咁佢哋都知道係咩事啊，即係落咗地府啦咁啊。咁今次咧成半個鐘，額頭咧綠豆黃豆，佢話黃豆咁大啦汗。咁佢原來呢次咧佢嘅任務真係艱巨啊！原來捉一個咧，佢好打不得已又有法力嘅法師，佢過世捉佢唔到，而且佢亦都好打。咁佢用個錘咧，最拉尾用個錘咧搏佢嘅時間咧，嗰個法師即係變咗樣啦，即係佢差唔多要成精噶，個嘴咧變咗個鱷魚吸，即係嗰啲叫做八爪魚個吸盤咁，吸住個錘，佢掹又掹唔到啊，因為佢做呢個勾魂使者嘅時間咧，佢一揸個錘咧，錘同隻手係連埋一線，即係拉，即係佢係扯佢隻手咁啊。後尾佢聽到佢拍檔講啦，即係黑白無常啊，佢見唔到佢樣嘅，係即係心靈溝通。佢話你轉一轉個錘啊，咁一轉一拉出嚟就係條鞭嚟嘅，勾魂鞭，咁係金光閃閃，一勾咧，佢魂出咗嚟啦，就跟住攞個勾落鎖鏈啦。咁佢心裏面都怪，喂，你唔早啲講，搞到我咁咧。佢話你阿爺冇話俾你知咩？你阿爺都係做呢行嘅喎。咁啊呢一個咧就係聽我一個老鄉，即係客家老鄉講俾我聽嘅。咁至於至於佢個仔咧，講俾我聽嗰個係佢仔嚟嘅，佢就落咗嚟香港。咁佢7、8年10年代嘅時間咧，就唔做呢行，因為嗰陣時咧就因為即係政治原因咧，佢偷渡游水落嚟香港，做咗第二啲工作。佢亦都冇做印紙錢，亦都冇做呢個勾魂使者啊。勾魂使者咧，亦都喺歷史裏面咧，紀曉嵐亦都有講過，喺佢一個叫《粵草堂筆記》裏面咧，都講過有做呢個當陰差嘅勾魂使者，即係當陰差，有文差有武差。咁如果勾人魂嗰啲就武差，紀曉嵐嗰啲落去咧幫人哋查案嗰啲就文差，所以咧當陰差咧歷史都有記載嘅。咁啊，大家今日講住咁多典故俾大家知，第日再講過。